一大朝早 Melon 媽媽咧就喺度口噏噏啦。哇！星期一、星期三着 PE 衫，咦？星期二又要帶個廁紙筒喎。星期五中文默書啊，星期四仲要鋼琴班同游泳班。哇！嗰啲行程仲複雜過我之前公司開會喎。Melon 媽媽喺張 timetable 上面搞兩搞，哎呀，俾我篤穿埋添。哎呀，又要 print 個張啦，陰公。哎呀，爸爸，下個星期四咧，阿仔個游水班咧要交健康證明喎。爸爸就話啦，冇問題，8點前交嘛，得我嚟啊。呢個時候 Melon 媽媽就話啦，哎呀，而家7點55分啊，老公啊，哎呀，阿仔成日都成嚿雲咁樣飛返屋企，係我哋搞噶啦。搞掂完個早餐 ，Melon 媽媽再望一望家長群組嘅 message，哎呀，原來今日係英文默書咩？而喺咁緊張嘅關頭 ，Melon 仔仍然好可愛咁喺個地下度玩緊積木。媽咪你睇下，哇！我今日個城堡真係砌得好靚啊！哦，係喎係喎，哎呀，真係好靚喎！我今日一定要同呢小蘋果砌一個更加靚嘅大城堡先得。而 Melon 媽媽心入邊就淨係諗緊個英文默書點算。好啦嗱，你玩啊吓，但係記得一定要做一個友好嘅小公民啊，唔好同人哋爭嘢玩啊，玩得友善少少。而 Melon 仔就好有信心咁話，放心啦，小蘋果係我最好嘅朋友啊！返到學校 ，Melon 仔同埋小蘋果真係喺度砌嘅一個城堡喎，連奇異果老師都話佢哋分工合作做得好好啊！哎呀，城堡着火啦，我哋快啲攞個消防車過嚟啦！但係就係呢一架消防車，佢哋兩個人都想爭住做，兩個都唔肯讓對方啊！而奇異果老師都衝咗過嚟，諗住叫停佢哋。Melon 仔忽然就話啦：係我嘅！然後佢一拉，小蘋果一失平衡就跌咗落地，哎呀，咬親隻腳啦！奇異果老師見到搖晒頭啊！小朋友啊，你哋咁樣係唔啱嘅，知唔知道啊？嗱，而家有人整親呢，我必須要通知你哋嘅爸爸媽媽啦，知道嗎？就喺呢個時候，諗住送完 Melon 仔返學，可以喺屋企煮下飯，做下自己嘢嘅 Melon 媽媽，突然之間就收到一個電話啦。吓，係奇異果老師打嚟嘅？哎呀，唔慌好嘢啦。好啦，喂，係奇異果老師啊，係嘅，係啊，哦，唔係啩？咁而家點啊？哦，小蘋果冇嘢啊嘛？哦，好，哦，佢哋有講到對唔住，哦，明白，好啊，唔該晒，辛苦晒你啦，老師，唔該晒你啊吓。而返緊工喺 office 度做緊嘢嘅爸爸都收到一個壞消息啊！原來 Melon 仔嘅陸運會咁啱撞咗一個重要嘅會議啊！唉，我去唔到 Melon 仔嘅陸運會睇佢比賽，佢一定又好失望啦！唉，今次點同佢解釋好呢？唔知佢能唔能夠理解呢？到咗陸運會當日啦 ，Melon 仔見到媽媽真係超級開心啊！但係佢見到點解爸爸冇嚟嘅？媽媽就話啦：哎呀，爸爸咧今日有嘢要做啊，我哋陣間一齊加油啦，好嗎？喺呢個時候，檸檬媽媽都行咗過嚟喎。喂 ，Hello，Melon 仔啊，你陣間加油喎。係喎，點解唔見你爸爸過嚟嘅？你知唔知檸檬爸爸係啊，今日特登請咗假過嚟睇小檸檬啊？哦，冇問題啊，爸爸已經交代咗我，陣間要幫佢用最大聲咧同 Melon 仔打氣噶啦。比賽正式要開始啦，幾個小朋友咧都有啲緊張。橙仔咧佢就提議啦，嗱，陣間咧我哋左右咁樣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試下。佢哋三個咧真係左右咁樣跑得好快啊！加油啊，快啲啊 ，Melon 仔，快啲啊！就嚟到啦！佢哋三個真係冇停，繼續向前跑，到終點啦，終於。雖然最尾唔係攞咗第1名，但係 Melon 媽媽都覺得好感動啊！你睇下，佢真係大個仔啦，佢真係喺學校度學咗合作同埋友誼啊！呢一樣嘢真係比咩成績都更加重要啊！到咗學期尾，終於派成績表啦 ，Melon 爸爸話：哇，媽媽你睇下 ，Melon 仔攞咗進步獎喎！真係㗎？攞過嚟俾我睇下。哎呀，老師個評語仲話佢係一個富有同理心同埋樂於助人嘅小幫手添。係啊，媽媽，我諗我哋真係應該要輕鬆啲，唔使咁擔心啊。你講得好啱啊吓。
Melon 仔佢啊，開始咗返學之後咧，真係大個咗好多啊！你睇下，佢而家仲識得自己執玩具添喎。就係咁，一個學年又完結啦。小朋友喺學校嘅呢一年一啲都唔簡單，但係能夠見證住小朋友嘅成長，就一定係蜜瓜爸爸、蜜瓜媽媽最大嘅福氣啦。不過下個學年呢，我哋都可能要繼續忙㗎吓。Hello，各位家長、各位小朋友，相信你哋或者你哋嘅小朋友咧，都已經開始咗校園生活噶咯喎。面對住功課啦、默書、測驗、考試，仲有形形色色嘅課外活動，其實大人小朋友咧都已經好忙啦。有時仲要處理一下校園生活遇到嘅一啲小爭執，又或者係一啲學校嘅大型活動，但係大人冇辦法出席。作為愛惜小朋友嘅家長，唔多唔少都會有啲心理壓力噶喎。有時我哋又會諗，好驚小朋友咁細個做唔做到㗎？或者咧同同學仔相處得好唔好㗎？又或者係我哋到底做得夠唔夠呢？但係其實當小朋友開始離開我哋，進入佢哋自己下一個小章節嘅時候，我哋作為家長咧，亦都同一時間要開始學識逐步放手㗎啦。我哋對小朋友嘅信任係會令到我哋輕鬆一啲，同一時間亦都會令到小朋友自信一啲。拿捏嘅過程咧，一啲都唔簡單，但係咧都係我哋作為父母必修嘅一科啊！我哋大家一齊努力啦，繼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一家人吸收更加多嘅正面能量。期待下次同大家再見啦，拜拜。